Example 7咁咧，今次都揾 quotient 同 remainder，咁只不過將前面講嘅嘢綜合嘅啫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揾 quotient 加 remainder 咧，我哋要用屋仔除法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逢親少一個 terms 咧，我哋要補零啦。第三樣嘢我哋要排隊啦。咁呢兩樣都體會咗喺個 divisor 度嘅。咁所以咧補翻個加零 x 啦，同埋要排翻隊。好，咁開始除啦。今次咧 leading 對 leading，今次係乘 x 嘅，咁褪兩格啦，成個 x 喺度。咁向下係減啦，所以負8x square 減兩個 x，拉多個落嚟。咁然之後呢，呢定同呢定做對比啦。咁所以呢，咁就係負2嚟嘅。咁所以呢，就負8x square 加零個 x 啦，減6。咁最尾呢，會減到負2x加5。好啦，咁所以個 quotient 呢，就會係x 減2啦，個 remainder 就會係負2x加5。咁呢度呢，亦都咁喺度呢，都提多次大家啦。個 remainder 個 degree 呢，會細過個 divisor 嘅，可能最少會細過1嘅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就可以繼續減落去啦，一定會減得晒噶嘛。咁所以呢，今次 x square 做 divisor 的話呢，咁我哋今次呢，期望最多呢可能會有個 x 喺度嘅，咁可能會有兩個 terms。